持剎車。支持賢仔，我哋而家賢仔，賢仔，仔啊！屌唔識波啊都屌！哇！全都冇㗎啦，張王牌好緊要啊！太早啦，太早咯！得等時真係。屌鳩嚟鳩。好嘢啊！李家豪冇乜問題。哇！屌！人哋啱先上季先攞最佳11人。都係污點證人啦，咁你係咪？好波嘛！家豪都好波啊，都叫。靚仔咯。靚仔大夠咁就係啦。靚仔真係大，好明街嚟啊！明街啊，等間正選啊，亞冠杯啊。冇咗項點仔。有啊。有賢仔。俾人玩。演咩賢仔俾人玩啊？我冇支持佢㗎，我哋。黑馬卡氣龍。試下支持佢睇下會唔會黃牌？咦，對馬卡雷拿黃嗱得，眼神防守贏咗啦。好撚大啊！咪點啊？又高又慳又快。哇！冇啊！冇咗 Elvin 冇得踢。係啊！哇！哇！咁自吹嘅。冇玩波啦。傑志，我都傑志嗰度嘅嘢，出名㗎啦。因為自嗨都可以嘅。中底鞋咁樣話嗰班。睇下賢仔過撚咗黑馬卡就咪得過嚟先，聽唔到啊！未有咁快住，得過撚到先。過撚到邊個啊？馬卡嚟啦！或者係熊仔啊過到，黑馬卡難啲啊！哇！上咗前啦，我覺得。哇！傷喎！好撚傷喎！好撚傷唔係咁樣㗎啦，好快起身㗎啦，騎緊肚啫，佢夠鐘。你意思係教啊？喂！向住深水埗方向。起身啦！你啲隊友都唔理你啦，起身啦！唔使咁真啊，冇人信你㗎啦！飲啖水先啦，再睇，有隊友安慰你啦，終於，大家預備啦！離開黑馬卡嘅，離開咗啦！有啦，機會啦，先後，信仔，哇！飛一下嘅，飛下，拍埋去啊！屌你，咦咪喎，輸緊㗎喎，係喎，以為1-0添啊！搞埋搞中啊！關打，點啊！哇！差唔多得後，咁咪 Nigel 係啊，香港人嚟，唔係即係本土嗰啲。睇佢紐華人點嘅款呢？喂！哇！已經冇出華為迪嘅咯喎！哇！哎呀！頂住！俾自己爆過好多次喎，淨識得手啊又俾自己爆100次。
又有建議俾你啊！哇！喂，係啊！點啊，樂仔？你個過頭波，哎呀！哇，想跌！強遠啊！俾賢仔！哇！喂！哇！嚇 handball 夠啦，已經係踢個波界線啦，打呢個罰球，係賢仔啦，點解？打乜撚嘢啊？點解？啲咪重數啊！又嚟啊！又係死球啦2-0，！2-0真係唔好睇啦！仲未宣布入場人數嘅，咩啊？75先會㗎嘛？起碼3000幾。上場原來有2100幾。係啊。係啊，賺咗啊！打波好似啲罰球 OK 㗎。出咗事先啦，都未出事，仲話呢啲人咧係咪識又係可以夠我幫不我，你試下屌鳩佢啊！已經喺度半場已經落嚟啊！我係隻抽。黃國祥先喎，可唔可以小細話？喂，要有力強啲嘅對佢，真係要輸撚咗先擊佢先得。係咪啊？贏撚咗好靚。睇下東區有咩喂呀！哇！佢又拜嘅喎。得㗎，東區如果有贏咗會特別囂張。上次好似半場贏南區啊！係啊，屌南！小西灣就唔夠聽唔到啊！真係聽唔到啊！係咪啊？即係為咗屌鳩你係可以。你睇先啦。東方而家好咗我係1月24號。1月啊，錯。你係馬化，你係點鳩我馬？你差唔多。哇！哎呀！仆街啦！哇！3月14號15人旺角對東方。3月14號係荷波。哎呀！一班落嚟嘅3月14號。哇！冇你唔成事嘅笑。哇！粒啊！你係可以出，不過依排都有出打。領頭喎。屌！冇人上台玩，冇人上嚟玩。哇！啱啊！俾賢仔。啱啊！唔好信隊友啊！唔好俾後啊！係啊！唔好信隊友，夾佢係啊！哇！掉翻俾佢交。冇事，繼續。抽佢，個波掟我，打交佢。加油，賢仔！加油，賢仔！賢仔，加油！賢仔，打埋佢啦！唔好俾鑊啊！俾對邊人搶啊！呢度有肺嘅喂，睇下柴仔哥嚟嘅屌！賢仔，加油，賢仔！喂，冇禮貌呢條友，屌人哋 L 粉，專心啫嘛，人哋專心踢波。你大聲人哋 L 粉俾觀我哋啊！屌鳩佢，唔係啲風向係好易改嘅㗎，俾一次機會佢，俾一次機會佢專心嘅可能。係啊，我信啊！都話你啲衝數球員真係害撚死賢仔，真係。嚟啦！
喂，冇越位喎，喂唔追嘅，哦，去黑馬卡都好難，好難走。可能有神來之筆咧。呢啲就係啦，嚟啦嚟啦嚟啦！喂，俾賢仔抌。梗係要俾賢仔抌啦，屌！好波好波！哇哇哇哇！冇嘢冇嘢。V1入緊咗先算。跌嚇嚇！犯規！犯規！得益啊嘛！即係咩大佬？啱啊，good啊！得益啦，攞個罰球先啦。算啦，越位啊，大犯規啊！係點啊？嗰邊成日得益玩用。越位啊！係呢度發生咩事先得㗎？其實啲戰術咧，其實真係擺多個人喺呢邊咧，即係硬爆呢個位唔好啦。如果你高度都冇優勢，你3個中間輸得啊，輸得過啊！哇！喂，唔識開波俾賢仔開啦！係啊你真係喎，真係可能。淨係你有左腳啊，個個都有啦。真係個個人都有左腳命都嘅。要屌佢啊！真係。斬行打咩波啊！真係。silence。哇哇哇哇！哎呀，嚟啦！哇喂！踢鳩佢，踢鳩佢！哎呀，哎呀，好波！唔係做個波先咩？打鳩個波2-0即刻打鳩佢啊！唔好諗啦！而家先瞓低個波。黑馬卡又搞唔掂，哇！屌咗個軍醫啊！換走佢啦，好難踢啊！老佬啊屌！睇下換費蘭道落去，會唔會分鳩佢機？又揾阿鍾偉強過翻呢邊，誒好睇啊好睇啊！屌鳩佢！換啦換啦，揾阿鍾偉強睇翻呢邊啦，等我哋有啲嗌下。試啊！有信心啊，假波！斬㗎嘛！堅定嘅哇！點樣？呢個真係流浪球迷嚟嘅喎。入咗叫拉隊走啊！好似當年嗌09走啊！嚟啦！
唔好抌俾佢啊！唔好抌俾佢。係啊，唔好抌俾佢啊！好撚獨食㗎。係啊，啱啦。係 OK， 自己斬，自己斬。好波！哇！唉，你啲黑鬼啊，俾啲拼勁啊，仆街！唉，慘啊！你贏㗎啦！整得好靚喎！係啊，新仔等。係呢個。你加斯。哎呀！佢有啦，唯有加時。想睇加斯。加時我錄唔到喎，我冇 memory 啊。唔緊要啦，你而家停咗去。哇！係鍾偉強啫，鍾偉強啫。係鍾偉強啫，要爆。係啦，啱啦。要威！搞咁耐都係搞換走嘅，搞夠。嚟啊！強姦斬波。好似坐過，但係最後冇最難咗我。佢唔知發還重審啊嘛。係啊。哇！阿天神聽日真係播啊馬上。今日開年啦！我報咗幾多號啊？27啊！我幾多報咗一日21。知喎，小肥仔。嬲啊！成日都去自場嘅，好煩喎呢一個。由10號第8隊一批16號陳兆軍。陳少君係咪滿意啊？俾人換走嗰時咩樣啊？頭先係大哥啊，有鬥心好煩㗎嘛，呢個都係。其實都係好正心地。係呢個真係。哇！咩啊？好人。邊個啊？陳少君。兩邊都冇乜係嘅。係咪？但係足球唔係講呢啲嘅，講好睇㗎嘛，唔使攻擊嘅。好似頭先咁一下攻勢已經好開心嘅一下。哎呀，頂住啊！唔係2-0啊2-0可以提早收工喎。快難到啦！喂！係啊！嚟啦！我大把睇你㗎，唔仔咯。我哋嘅價錢湊效嘅。係咯，佢唔 show 個 good 出嚟喎。許生都唔記得自稱嘅。山，人哋姓陳。係杜德偉佢知，會唔會嗌錯名啊？唔係佢，係都唔係佢賢仔啊？會唔會啊？你咪睇錯啊！係咯，你睇多次先啦。中間嗰個字啫嘛。有冇英文名啊？哇！拉咗。喂！有啦！喂！哇！依家先入嚟，屌！好夠啦！你冇去第3次廁所㗎？你唔好再去啦！係咯，冇再去啦！屌！
屌冇有冇飲水你冇？喂，陳少君咧有冇掉水樽啊？喂，阿少爺咧換緊咗我就輸啦。係咪頭先問陳少君咯？係。我哋都未俾。唔好咁樣恰埋魚仔啦，屌你！喂下，哇！喂，唔好啊！哇！屌你呢啲咁嘅四號係邊個啊？翻去開年有冇做啊？你做好多年㗎咯喎佢。都係咁細，都係咁做啊！真係。我俾人開年啊咁國門。睇住啊！假波球證嚟㗎，佢12碼啊！機會追唔到啊！翻20球係啊，20球12碼。靚啊！哇！清咗先。哇！華強仔，哇！哇！野買！哇！美國球啊！其實咁近咧，有好多嘢可以睇啊！嗰個費事啊，真係。譬如咩輸你嗰邊啊，佢10幾歲你都搞唔掂啊！即係好多超人嘅事。以前啲球迷就係咁咯。哇！咁又未去係啊！哦呢隻。哇！哇！喂，有啦，賢仔，做乜嘢啊，賢仔？咁樣獨食嘅，緊要都可以嘅，暫時1比1就話你啦。哇！呢啲要講啲喎，真係搏價會求。鳩羊喺面上，鳩羊咁撚。啱喎，要弄下啊嘛，呢啲都有。嚟啦！俾賢仔斬啊！賢仔，好波！嚟啦！嚟一次！再俾翻佢，唔好飆喎，好波！哇！慢慢要鼓勵佢，慢熱型佢。呢個比較好內斂啊嘛，賢仔。比較內斂啲。係啊。 4號係香港人。屌，4個係香港人嚟嘅咩？係啊。姓林㗎嘛？梁偉峰佢哋。梁偉。幾多歲啊？好老喎，好似。啱啊，唞下氣都好啊。點啊？舉手低點啊？瞓啦，係啊，瞓埋啦。企唔到啊，瞓低啦，直。係啦，坐啦。點？開咗俾人打突擊
擊㗎你，有啲足球智慧屌你！屌睇你都跛下仲開！喂，你以為你中村俊輔係喂90度角咁踢？我得幾好，又開得幾好！屌你睇下！哇！幾條喺入邊？你咁樣頂嘅點會頂得入？屌又擺明雙呢條！哇！又幾靚喎！賢仔，甩啦！喂！哇！冇嘢喎！甩啦地波！喂！屌！哇！overlap！喂，贏好多球啊！屌鳩我！好啦，呢個踢得幾好，算啦。哇！屌冇咗 Evan 又唔識踢。係啊！邊個嚟㗎？鍾偉強啊！屌！係咪閘嗰個啊？大個踢閘。後生仔嚟嘅，成23啲正題。強仔入到港隊咁搞法，仲入港隊啊！呢啲料鬥咩啊？安心踢中華隊杯算啦。對咩喎？後日啊！大後日啊！哇！咪嘅啊！麻煩啦！係啊！喂啊！好彩波 out，啱啱入嚟喎！哇！嗰下飛幾靚喎，扮跌嗰下 OK 喎，真跌嘅。唔係，我覺得係真係扮跌喎嗰下踩波車，真係啊！都俾你咩馬 Sir 嗰啲叫咁射？睇個4號乜水嚟先？2啊大佬啊！邊4號啊？變得咁金，真係慘！呢啲咁嘅質素。其實呢個龍友啊潛質，我真係29歲都係。一定要打官司先得㗎嘛！踢狼，謝家榮又有。講嘢，啱啦，犯唔會啊，老師就包。做乜鳩啊？又係啊，唔掂啦，呢個扮晒嘢。換夜馬啦！野馬換啦！野馬有啲都冇熱身嘅喺度睇波 hea 到啊！嚟啦！呢個邊個嚟㗎？試下，同啲後生仔我哋就支持係啊！林柏咁你都認到？太熱刺嘅。而家打到大埔死狗咁都好好㗎啦。雖然我都唔係真大埔，一個唔有黑喎，屌真係一場過啫嘛。個叉撚晒腰。係啊，好，其實真係好多雙士氣。而家翻嚟流浪喺視野嗰度，又踢得幾順。順就唔至於順嘅 OK。其實講真，大埔成個嗰個質素好過佢兩班嘅。好好多。帶走咗大喜同阿斌喎，嗰啲好斌少，大喜幾勁。你呢度中堅都夠做啦。你講真，你猜多兩大喜好過三年。你哈馬卡嗰啲猜多兩腳唔好，自己過貨自己去就應該已經可以。可能佢覺得呢隊流浪咧。咁啊，心紅一個。如果係傑志應該唔會啊嘛。傑志李文。即刻做加速有幾條好油。冇乜攻勢。係啊，我即刻飛啊，飛1個禮拜飛得嚟。要加時啊要。加時30分鐘。換邊個咧？要捱埋呢球先啊！唔好夠打先波就好麻煩啊！依家呢啲時間。哇，高晒真係唔錯。哇呀！哇，由你啊，唔好啦，賢仔，好波！清啊兩邊！哎呀！哇！繼續！你交位！
哇！你加豪啊！哇，幾靚喎！仆街啊！哎呀！哇！人浪喎呢先。呢個係為咗換人調動，由22號陳浩入陳浩29號羅迪斯。陳豪喎，踢咩位？佢踢我哋呢邊喎。喂呀！喂呀！睇成哇！哇，好難認喎。陳浩。今日嘅入場人數係4700。哇！IMK 啊，唔想支持。屌，阿賢仔唔俾 MK 咩我個頭啊！屌你！就可以挑選你嘅心水選擇。喺預場嘅時候就會截止。冇啦，冇 L 群想投啊！即係呢度啊！哇！平飛波，飛喎，真係真係喎！啲二攞啊，係咯。哎呀，好正！屌你啊！哎呀！哇，樂仔！好現實嘅戇鳩。賢仔！起身啊，樂仔！哇呀！哇！有啦，唔得啦，佢痛緊啊！屌，點跑啊？喂，仲要踢香港隊喎，點搞啊？賀歲杯係咪啊？係咯。有㗎啦，有㗎，有㗎。掂啊！我喺 L 群選先。實有啦，係嘛？頭幾次啦。喂！哇！阿豪仔唔得啊，豪仔！哇！哇！哇！美金！哇！渣渣！哇呀！哇！自己衝埋去嘅，仆街！唔係話咯，流浪啊嘛，屌唔係點叫流浪啫？如果呢站唔踢波又拍社會，咁油尖旺流浪。咁唔講以為14K 你唔好相遇咯。屌都冇啊，賢仔頭咩？都冇啊，邊個 L 群頭咧？仆街，真係冇喎。嚇？半場換出就冇。有啊，屌！好神啊佢真係。屌頭最低。齊家好似係唯一一個攞黃牌喎。係咯。喂，屌最佳球員啦！有人仲有第二個。我仲有咩？我有嘅。喂，哎呀，點啊？哎呀，賢仔，好波！喂，陳浩，哇！哇，搞 OK 喎，OK 喎，哇！掂啊！呢度有真係唔幫手。威啊！推翻入去，哇！快啊！哇！仔嚟啊 Elvin，唔怪之咁好啦，所以咪有禮貌咁有教養啊！係啦，你揾阿嚴仔讀邊間？你快啲投佢最佳球員啦！投咗未啊？萬八仔啊人哋，你 DBS 上流社會啊！屌你查埋嗰個，睇下係咪點解係咪？阿賢仔讀邊間？睇下係咪嗰啲垃圾學校嘅禮貌啊？呢個讀3個中學啊！高雷中學。係啊！
好家教。嗱，我而家更加中意阿 Elvin。係啊，咩啊？更加中意名校嘅有加持啊，有加成啦。名校仔，又有禮貌又好。係咯。係啊，俾個喂，扭到位法頓唔簡單啊！屌，隊新希望。又點樣扭到呢個球？真係扭到㗎，斬翻轉頭啫嘛。你落去第一句已經俾人查走咗啦。啲賢仔做乜都啱㗎啦，仔做乜都啱。陳豪啊，唉，知陳豪，哇 ，OK 喎，尼馬咁嘅 feel 喎。看到嘢啊！呢人射得過。陳豪，你試下 search 啊陳豪名同仔個名。劉咩叫鳩兒陳咩真咩賢啊？真石根賢。係啊，真日拆字啦。唔係日根咩？石根咩？唔會啊，唔會啊，賢仔可以。點解要？唉，斬啊斬啊 OK， 咩事啊又？愛啦！ 10分鐘。誒，阿強仔過嚟喎，啊唔係呢個嘉豪嚟嘅，唔好意思，sorry，認錯。啲大部球迷都唔滿意喎，開始。係打緊氣嘅都叫做。好似覺得笠地喎，大會地。哇！嚟啦，賢仔！哇！呢下逼得靚啊！呢下。你唔攞我都唔攞。哇！陳豪！喂！陳豪勁喎，陳豪！哇！你屌咩陳豪啫？又話係 MK， 賢仔係聖租仔嚟㗎，聖都係名校啊！屌，夠南拔咁。咁阿陳豪咧？三流學校啊！三流學校邊間？喂，流浪都幾好喎，收啲人都幾有教養。聖租啊冇教㗎。聯盟啊，而家夠晒我哋流浪啲嚟仲有啊？到陳豪啦。陳豪讀邊間？邊間？又係啲港島九龍嗰啲係嘛？一個唔會又係名校，又係名校。我山雞，你嘅山雞。哇！咁啊，38歲。屌！以前踢傑志咁咩？屌！係啊！咪係28歲嗰時咧。佢個國籍係中國喎，蠢校。大陸仔啊！即刻歧視。我唔係咩意思。即刻歧視。唔係咩意思。講抄完媽媽，反應先啦。我即係廣東省。都可以到香港中學㗎嘛。係，而家好喂，多。踢過華倫西亞青年軍喎。喂，咁你讀邊間？去讀邊間中學？西亞。可能係嗰啲咩解放中學咁樣咧。真係喎，真係解放咗。真係大陸仔啊！唔後生喎，93年喎。93年，33歲喎，屌用寫錯。唔撚係啊！唔係呢個就係佢2020。哇！好事啊！我信賢仔。哇！仆街又撚晒嘅。喂嚇！哇！冇嘢。喺省城長大陸讀書啊！唉，咁我撐賢仔算啦。
國門啊，係咪之前真係聽過？係啊，國門身份證照，咁都要講國語喎，大佬。喺清遠出生，喺省城長大和讀書。啊！依個我記得好似係頭先已經有啦。但係唔知佢由港會去咗南港。前往香港繼續讀。哦，即係大專啊嘛，大專讀喺香港讀。但係咧，香港而家好撚多嘢讀㗎，有假文憑得㗎。冇揾到。屌住可以睇。頂埋呢頭先啦，睇加時啊要。好彩劉樂教佢1.9米幾啊，真係幫我。係喎，廣東省都要講廣東話。好啦，照講廣東話。喂，哇！喂，直上直落，直上直落。啲廣告版咁快執啦。哇，扮咁都要睇 VAR 攞去啊！睇加時大佬。咩事啊？屌你級中！屌過咗數嘅，屌你！接咗咯，唔想衰死啊！幾多錯啊？嚟啊，升出嚟啊，升出嚟啊！嚟啊，嚟啊！哎呀！哇！哇！賺到！哇！賺得靚喎！屌！哇呀！喂呀！哇！你俾阿咁樣俾阿樂仔，樂仔都抽撚晒筋。係咯？點樣打加時啊？都係靠我㗎啦，唔會換佢出嚟㗎啦。賢仔，靚波，去啊，喂啊！唉，阿豪哥，好膠啊！屌你粒波打！哇！阿謙做咩啊？喂，唔係搞笑喎，我對波，喂，認真啲踢得唔得？早啲翻啦，沖涼啊！哇！呢啲係真波啊！哇！係啊，個對3個。喂！真係點樣過到佢咧？好難，呢兩碌巢黐埋線。即係鬥走位跑嘅咋呢啲。高空波點冇可能？係啊，高空真係唔得啊！但係你係踢高空波出嚟啊嘛，哇！反擊啦！好啦，好啦，如果流浪反擊到咩？飛咩大佬？擺右先而家。幾好啊，87有加錢。喂，點冇我有獎獎？屌唔好講啦，唔好吉裝啊大佬！我就賴嘢㗎啦，講嘢啊！收翻我臭口。哇！喂呀！散出嚟！阿燕，哇！賢仔，哇！靚啊！陳浩，唔好扭咁多啦，唔好扭啊！屌！尼馬咩以為？係啦，屌扭過一次啫，上晒頭。賢仔嚟啦，賢仔！
走位啊！屌你呢個位點樣？係啊，自己去，自己去。俾啊！俾啊！俾賢仔！大陸仔。喂！哇！唔緊要㗎。哇！屌你！屌，假到咁嘅喂！仆街！啊，真係呢啲真係俾人懷疑佢打假波，真係冇得係咯。真係。又做乜？又做乜？哇！越位啊12碼係咪啊！12碼。啱啊！俾個波流浪，係啊！話你哋挑戰球證，屌你！12碼，唔緊要，流浪俾翻波佢。阿文唔緊要啊！係。打夠啦！聽球證話。大哥啊！係啦，俾翻個波流浪。屌，真係俾翻大波啊！咪俾流浪。有質素啊！緊要，誒，又去攞翻喎。夠斬斬！唉。嗰個邊個係伊巴謙嚟㗎？真係打又鳩斬跳起路，俾球夾嘅。仆街啦！仆街啦！哦，冇事冇事冇事！哇！跟住啊！喂，好似有啲傷喎，睇你個樣。係啊，係啊。呢個謝家榮成日做喎。係啊。揸事啦。嚟啊！柴仔波算啦，撞埋一齊。喂啊！哇！俾龍門，俾龍門，係啦。唔好接，下邊位嘅，唔知嗌傷啦，跟住，喂傷啊喂！哇！我開得幾靚先。係咯。哇！三波有啲質素。哇！呢個龍葉家宇都係坐監。打完官司係勁啲嘅嗰個心理質素係。坐完監。佢有坐監咩？梗有啦。我還押啫。唔係㗎，多兩隻。啊，成年㗎。係啊，都係發還重手。哦。都係冇罪，都係俾個女人話。哇！大埔真係唔知踢乜鳩喎，真係。可聯賽。喂，雙入咗場先，入咗場先係啦。係啊。因為趕超啊，佢走啦。抽筋，係撚睇。總之100蚊就係踢90分鐘嘅啫，我就係睇。時間大佬。講食飯啊！夠你啊！換個位啫係嘛？喂，唔俾抽筋啊！俾牌佢。指啦！其實都唔係咁建議咁樣扮抽筋。睇下佢出咗去，跟住然後又打少個俾人攻入，咪好撚戇鳩。總之人哋真係抽筋咯，做咩啫？45咪俾人安晒。點先啊？點打價先？你又要搞一大輪先俾你入翻嚟，一定。你又要打少一個又打少一輪。而家形勢唔係差啫。真係抽過你。喂，你而家教外球俾人一搶咗個波突擊你撲街㗎喎。你信啊？信啲後防得唔得啊？流浪。係咪抌翻後啊？我唔信佢抌翻後。所以我覺得好不智啊！呢啲咁嘅扮抽筋嗰啲。係慘，係扮。係啦，係扮啊，龍門扮啱啦，所以咪叫咗幾次扮抽筋咯。但佢正直啊嘛，正直誠實。屌坐監啊！咩啊？坐監代表唔係代表衰人嚟嘅咩？咁樣你坐監入邊都要有少少變通㗎，係咪啊？係咯，俾人變通。你睇下仲未入得翻嚟啊！打少個真係好唔着。唔係有種自理緊啊！屌！自咩你啊？屌！而家18啦。冇出啊！冇出啊！哇！要翻嚟先啦！阿陳豪嚟喎呢個。出得嚟啊！哇！記住。踢佢。嚇！啱啦！啱啦！啱啦！係啊！就係要依啲啊！個黑鬼出翻嚟就叫佢唔好啦！有力啊！屌你老母！好贊成！唉，換夜馬喂！屌你碌得入嚟乜鳩嘢啊！係叫龍門
要龍門做啊嘛呢啲嘢啊！咁嘢入嚟，唔係啊，快啲完場啊！你俾人一個突擊咁咪死啫！咪係咯，吹完場算啦。係同佢翻緊醫生諗緊嘅。唔踢啦，唔踢啦。係沖下，係啊，瞓咗兩三開嚟飯得㗎啦。只換咯，夜晚喎，有誠意有誠意。唔係喎，由16號韋建豪入替温莎。都係笑料嚟。緊要啦，都捱咗成90分鐘啦，頂埋去。仲夠30分鐘喎。唔緊要，呢啲講士氣嘅。係咪冇咗金球制啊？好耐啊！好耐啦。sorry。嚟啦，剩翻一個咋？哇！飛啊！哎呀！哇！剩翻一個咋？剩翻你咋？其實咧，流浪咁樣打咧，都係人好靚㗎，好靚。我剩翻嗰個黑鬼喺邊度？伊巴希嘛？流浪 legend 嚟㗎喎已經。就係除咗嗰個頭，就係得嗰個放下就無撚於入緊嘅，真係算係。咁樣係過一段你就屎忽撞咁大段，唔知喺公園度。我都冇諗過攻大佢攻。哋係患得患失啊！你冇你話韋迪真係好重要咯！贏咗啦！